識得佢，不過大家合作嘅機會少啲。佢係一個有心人嚟嘅。做一個演員係命嚟嘅，做一個唔紅嘅演員都係命嚟嘅，做一個被公認演技好而又唔紅嘅演員就更加係命。阿輝其實大家都係差唔多時間出道啦，咁我覺得係啊，佢個歷程係坎坷㗎。咁我覺得個演員其實如果經歷好多坎坷嘅事咧，應該係一個好出色嘅演員。梁家輝咧就係導演啊，潘家輝，咁即係點啊？潘，我未聽過喎。我終於好明白我今晚點解會攞獎，係因為我拍完成部戲之後咧，我根本唔知道導演拍乜。大家唔好以為我窒佢，其實我係讚緊佢。再大力啲入邊啦！你疏咩年嘅？咪疏咩年啊？你唔做落去嘅，你打咗啦。導演，係，其實可能你呢邊刮得好好嘅，不過係啊，輝哥你啲反應好似快咗啲，我哋嚟多個。剔七噶咯喎，仲嚟？阿導演，佢係唔識禮真㗎。你轉個拍法得唔得？你唔好攞我嚟教飛好喎。細力啲啊！唔關細唔細力。唉，天分咁高，我真係唔知點接佢。P. K. 輝，喂，我知你講咩啊？咪你叫我咩啊 ？Sorry，輝哥。我叫潘家輝啊，冇輝冇輝哥，廠景你冇㗎啦，你走得㗎啦。咁我而家咪走咯，我走啦嘛，咪坐過去 van 咯。咁你究竟劈低我喺度咩？冇位㗎啦呢度。冇係你冇用啊嘛，安排得唔好啊嘛，阿 PA。喂，係你再阻我咧，就我同你講對唔住㗎啦。好似喺度演，開門啦！走，個老屎忽。嗌你做美術㗎，阿爸。梅姐啲戲咧，真係百看不厭㗎。佢做賢妻良母咧，就而不得送個珍珠牌坊俾佢。佢做當母咧，就差唔多啊，浸佢豬籠啊！喂，老細阿爸，你啊有冇啊？搞嗰啲女明星啊你？喂，你唔好亂咁噏啊！嗰陣時嗰啲大佬官啊，嗱，白燕姐啊、Mary 姐啊，個個當我哋係手足咁㗎。阿媽喺度，你唔敢講啫。你兩仔爺講晒佢啦嚇，咁得閒睬你。我去廚房煲碗湯俾佢飲。哎呀，你睇你激嬲你阿媽啦！你激嬲㗎？晏晝同你交咗電費啦。哦，我即係俾緊錢，你順便去銀行撳機俾家用嘅。我兩度喺上邊啊，用得幾多啊？有個錢就儲埋啦。飲多啖湯好過啦，個廁所係冤崩爛臭啦。攞齊嘢啊！攞齊嘢啊！行快兩步，行快兩步。有冇劇本啊？你冇對白，今日坐喺度，坐呢度。煙啊！拍鬼片啊呢度。輝哥早晨。喂。輝哥啊，唔好意思，你好似未換好衫啊。咁點先至叫換好衫？你指教下，不如喂。唔係，我驚見到腳啊！呢個腳做咩啊？做證物啊？要呈堂啊？有冇劇本啊？有。又係飛紙仔。
你幫我做打字員，好冇？嗱，總之咧一部機咧，你就喺度打字。總之聽人講你就打字，但係唔好打出聲，因為我哋收音㗎，明唔明白 ？OK。喺今日公爺有埋等啦，等邊個落山？唔好意思啊。你對呢部劇嘅收視有冇信心啊？希望會好啦。唔好意思，各位，一條可以埋。好啊，唔該你。唔好意思啊。唔好意思啊。方志強督察喺本年嘅3月18號，你咪第一個首先進入去案發現場，即係貨倉嗰度咧。係。點解你要向疑犯，即係死者開槍？當時死者挾持住人質，情緒好激動，我擔心佢會傷害人質，所以決定向佢開槍。當時已經係夜晚12點鐘，而貨倉裏邊又冇開燈，而你仲開槍，我覺得你先至危害人質嘅安全。咁都要搏一搏嘅。搏一搏，你根本有心殺疑犯，因為疑犯喺05年一單搶劫案當中唔傷害咗太太，導致太太終身癱瘓，所以你幫佢報仇，係咪啊？唔係。唔係，你講大話，你哋交工。cut 咗先。喂，你哋同你講咗，一聽到佢話講假證供，你即刻起控噶嘛？你哋唔起控嘅話，法官冇得嗌 order。唔係你想佢哋點先？唔係你想佢哋做乜嘢先？即係你覺得你講幾句説話，佢就識做反應啊？收你幾廿蚊啊，大佬，識做係兄弟啦！唉，起控喎，呢個法庭嚟㗎，起控法官趕你出去啦！起控，你估衙門啊？衙門就得，咁使唔使係咪升堂啊？仲有啊，呢度啊，陪審團有大學程度㗎。你話兩條金毛仔，咁啊係，金毛讀咗大學嘅。哎呀，真係死得啊！真係。唔好意思啊，換咗。阿小姐，真係。你唔好笑啦，啊！你記住打字用手，聽用耳仔，你唔好成日回頭望我啦。唉，你咁滿做咩啫？唔識起㗎，真係要你好兩數狂正啊！你睇到㗎嘛？拍嘅唔識拍，寫嘅唔識寫，演嘅唔識演。我今日周處除3害啊！係，我哋呢隻佬一日半夜就唔好咁多事啦。呢個唔知幾好，有對白講，好似我講句，佢坐喺嗰度，order，唔係一樣。講真啦，飛仔佬，我哋呢行啊，就留唔到人，又養唔到人，養到佢哋自己自生自滅啦。使氣同佢哋講嘢。飛哥啊，呢個係我嘅電話號碼。如果你有時間，可以約我飲茶。聽日都有我嘅戲啊，你好冇啊？我哋會唔會再見㗎？唔該，司機有落。我叫吳曉飛，就係王菲嗰個飛啊！我身邊個朋友都話我個名唔係咁好啊。誒，你話我使唔使改翻個藝名啊？叫唔知定啊咩話？我真係好想做明星啊！你做戲做到咁好，教下我，收我做徒弟好唔好啊？學好啲廣東話，先講演戲。七仔有落。誒，你住喺呢度㗎？誒，唔使，我請你坐車啊！司機，後座。飛哥。收2個。啊？多謝晒飛哥，多謝師傅。
啊！你架車啊，醫翻都嘥藥費啊！啊，劏佢！我劏咗你就有份。嗱，整咧就我收你錢，劏咧你有錢落袋。你諗下邊樣數啊？冇車點出街啊？屌你流話咩？跟啲 fans 俾爛你件衫啊！今時今日咁嘅態度咧唔得㗎啦，知埋佢啦。係啦，知鬼想同你夾份開車房，做老細捐車底係嘛？文死氣好過殺人氣啊！人貴自知。8年前我拉屎套劇啊，我應該要扮白眉道人啦。如果我做到今時今日，我要做千年老妖啊！你阿媽生得你唔靚仔，咪注定蝕章咯，怨咁多。啊，寧為車房犬，不作戲中人啊！喂，我有邊個角色邊個劇唔係交足功課搏晒命㗎？搏晒命大晒，識做戲唔識做人咪弊咯。監製生日有冇送 plasma？ 紅姐搬屋有冇送水晶燈啊？冇，冇就冇運行咯。我使唔使同佢上床啊？喺度心情點㗎咋？轉埋腳趾啊！咁佢中唔中意啊？你有冇啊？我有嘅，我唔使做白眉道人啦。你做千年老妖。阿潘家輝啊，阿紅姐佢咧等緊長途電話，或者你坐低等一等先啦。唔該。咁咧，其實份合約咧，紅姐一早叫我準備好噶啦。咁如果冇乜問題，你入邊簽翻個名咧，就冇問題噶啦。係咪搞錯咗啊，姐姐仔？簽一個 show。咁即係你知啦，你舊年就唔係好夠 show，咁我諗即係可能即係公司唔係好想再蝕俾你咁咯。唔係你搞錯咗啊，姐姐，係公司冇嘢俾我做，喂，唔係我有嘢唔做啊。咁所以咧，咁而家就一年簽一個 show，咁即係嗱爆 show 有得再計噶嘛。咁其實即係對大家 fair 啲咁解咯嚇。一年一個 show 夠咗啲咩？唔講晒。喂！喂，呢度撞到你嘅，搞咩嚟？我 fit 咗啊你！操極都唔夠你 fit 啦！唔係啊，睇到條腰啊而家。喂，依健到咗啦。係啊。喂，最近你廣告拍得好有型喎。我哋睇咗啦。睇咗啦。誒，有房係同你傾。哦。搞掂未啊？住落去。阿亮不如飲啊。喂，食飯。嚟，幾時俾期我同我拍台慶劇？我諗你不如都係攞份合約翻去睇睇先啦嚇，好冇啊？阿時候婆半家。咦？乜你嚟咗嘅？仲要你哋拍緊戲添？我咩拍緊戲啫？喺街尾嗰邊啊嘛！哇！今朝睇翻你嗰個大廚台又好好睇啊，真係！你幾時咧就做翻呢啲咁好嘅戲嚟睇啊嚇？計晒啊！我實在好多謝大家今日頒呢個獎俾我。今日本來好多人要多謝嘅，但我發覺我大部分要多謝嘅人咧都應該多謝我，所以我覺得可以 forget 你。我要多謝嗰啲成日揾我試戲，但係從來都唔用我嘅導演。我覺得好榮幸，好榮幸冇拍過佢哋。喺我呢部戲咧，荷里活話
攞去重拍部西片，揾阿 Brad Pitt。我哋呢部都抄荷里活㗎啦，咁荷里活又抄翻我哋，咁究竟個劇本係邊個寫嘅咧嚇？我今晚原本好開心㗎，但係我諗起原來，咦呢個獎你上屆係頒俾嗰條契弟嘅喎，咁覺得，妖。幾隻人啊？好 OK。阿飛啊，另外兩個喺邊啊？上咗廁所。辛苦晒喎，要自己帶隊。冇計啦，微微喺醫院等生啊嘛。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。誒，聽晚都會撞你隊。好，再做嘢先啊。我咧從來都冇飛你，你自己執嘢走啫嘛。你夠膽話冇啊？我梗係冇啦。你掟晒嗰嘢出門口啊，搞到隔離啊都要報警啊，發晒爛仔，發晒癲毛。咪你幾廿歲你記錯晒。你啊老啊，你啊老啊，彈我呢樣彈我嗰，你啲戲咁屎啊，冇天分啊，轉行啦，唔好喺度嘥時間。你根本唔明我講乜，唔先係你唔明我講乜。點唔明啊？你你唔講啊！明我講乜？我講咩？即係點啊？即係點啊？點啊？演戲咩？演戲咩？點啊？就係咁樣樣啊？咁啊演戲。我唔理啊！我仲係呢一行。我話知佢咩龍哥啊、強哥啊，永遠都笑騎嘅，我都幾好演技而家，影后都攞得啊！錯晒我邊埋，好啦，掟樽啦，飲住飲。嚟啊！又嚟料啦你！嚟飲啊！送你一程，你呢度飲啊！我唔中意飲。次次都係咁樣樣嘅，你幾時改下你？幾時見下你爹哋媽咪啊？做唔成親戚都可以聯絡下㗎，係咪啊？佢哋好錫我㗎 ，OK？ 每日飲茶啦，好唔好？係啦 ，OK？ 錯曬都咪。係啦，錯啊！錯曬。你最啱。冇啱過你，你明唔明啊？爛劇本話俾你聽，天下無雙。啱啊！你啱啊！你埋單唔該。冇啱過，你係錯曬。係。錯曬。搞到我成屋都臭晒啊！餐都係咁。仲有啊，你鼻鼾聲啊，大聲過以前啊，瞓著覺都仲喺度鬧人啫。咁有冇鬧你啊？鬧我一腳伸你落床。喂，唔好鬧其他人掃人牆啊！你話咧？唔好飲啊，死路一條啊！先啦。我嘔啊！益智啊！你阿飛咁得閒啊？今日冇啲通告喎。嚇？但係微微姐話我12點有通告啊。喂，微微啊，阿飛今晚通告點解你唔話俾我聽㗎？嚇？咁你唔上班？好啦，你生啦，我搞掂佢啦。阿飛啊，今晚通告可能要取消啊。點解啊？我今日都請好假啦。冇人帶啊！微微姐啊，點解你唔帶我啊？都話明劈友啦，梗係要仔唔要女啦。其實佢哋打交嗰陣時，我可以做老人家嗌救命㗎。得啊！喂，表弟啊，琪琪啊，喂，今晚嗰度我有少問題喎，我叫林太嗰邊整個卜妹俾你得唔得啊？你可唔可以帶我去拍戲啊 ？What？ 你可唔可以帶我去拍戲 ？I'm domestic。喂，養仔啊，喂，今晚過嚟幫我帶個人得唔得啊 ？You and me go to 東莞係嘛？坐車翻嚟啦，快啲！拍戲 I can't。喂。帶去邊啊？旺角啊！旺角邊度啊？關你咩事啊？幾多點啊？唔啱你嘅，OK，唔好玩我啦。我見係你，我哋第一次咁多啦。
講一次俾你聽，就一場係點樣做。一開始咧就有個嫖客行入嚟，咁行入嚟嘅時候咧就望一望你，咁你就行上嚟啦，行上嚟啦，近啲佢，跟住就問佢：你望住我啦，跟住就問佢去唔去啊？去唔去啊？去邊啊？即係叫雞啊！叫雞啊！哦，我知。明啦嘛？我明啦。明我哋就試一次啦，嚟企翻埋先。導演啊，我哋嚟得噶咯喎。好，嚟預備 ，Go， Take it， Action。cut， 又搭晒位，啲嘢又交唔到，咁即係算咩？仆街啊你！我同你講咗幾多次啊？我臨時演員小姐，我頭先同你講咗幾多次啊？你唔好成日攝咗人哋後邊啊嘛！你行出啲，你兩個人咁樣搭手點拍啫？喂，小姐啊！我同你講19幾次，叫你唔好再攝喺人哋後邊，你攝喺人哋後邊做乜嘢啫？你出翻啲嚟啊嘛！大隊。我未做過雞啊，我唔識做啊。你咁樣，你唔好咁緊張先，你唔好受佢哋影響。你做兩樣嘢，第一，你企喺度嘅時候挺起個胸，挺起個胸啦。因為大部分男人嚟睇女人咧，都係睇身材，即係呢個係賣點嚟。同埋你望住佢嘅時候咧，你俾佢覺得你都幾喜歡佢，你都想同佢去。你試下，知啊？係唔係？隻眼唔好咁用力。係唔係？係啦，記住，千祈唔好去做姣，因為只有兩種人會做呢樣嘢嘅啫。第一就係啲好老嘅妓女，第二咧就係啲好渣嘅演員。或者你可以諗下，你企咗成日啦，都冇行，你好等錢用，你好等錢買奶粉俾你嘅 BB 食。BB？冇錯，你想象你有。好人好姐唔會做妓女，佢一定有原因嘅。所以你一定要好需要錢買奶粉翻去俾 BB 食，冇自尊噶啦，你要放低嗰樣嘢 ，OK？ 係，俾啲信心自己。企翻埋去，嚟啦，好嚟板。嚟，等等。喂，你想點啊？哦，嚟咗未㗎？好嚟板。停錄。Action！ 先生，去唔去啊？幾錢啊？你咁靚仔，寄你平啲啊！喂？cut！啊，收火啊！俾個特寫啊！飛哥，得唔得啊？OK 啊，識自己雞添喎。我喺度諗，我佔成單生意，邊有錢啊俾 BB 啊交房租啊？俾錢俾我爸爸媽媽。乍演咗幾次啊？我留意咗你好耐啦，梗係識啦。喂，你條女 OK 喎，OK 啊。咁要連戲就 call 你啦。call 琪琪啊，我幫人頂㗎咋。是但啦，總言之揾到食咪得咯。係，我話過唔要㗎。做雞都要收錢啦，冇白做㗎，代埋㗎啦。嚇，係啊。咁好，我哋去飲酒。得嗰3嚿水，唔夠飲2個 round。唔怕，我要個私度，有 discount。discount。師傅，早晨。
點解你喺度㗎？你琴日飲多咗，我咪扶咗你翻嚟咯。哦，我睇到咧，你屋企有好多碟，我好想睇啊！睇睇下我就瞓着咗啦，太好睇啦！呢啲咧全部係我尋晚揾出嚟嘅，好好睇啊！呢套咧我聽人講過，原來真係好好睇啊！誒，你可唔可以借俾？咁你因為咁啊，你繼續瞓啦，我慢慢睇啊。咁啦嚇，你睇埋呢隻碟就翻屋企啦嚇，係咁。我出去買嘢。師傅，我諗我翻嚟嘅時候，你應該翻咗屋企㗎啦。最佳新人獎潘嘉飛。喂？阿輝喺咩度啊？佢唔喺度，佢一陣間就返。你叫翻嚟打俾我。好，拜拜。嘿，師傅你返嚟啦！我見到有好多炭啊，不如我哋燒嘢食啊？吓？佢都冇炭爐。冇炭爐，咁你買咁多炭做咩啊？揾我啊！琴晚你又話早收，咁做咩帶佢帶到今朝先？咁究竟計3組定4組啊？乜嘢啊？冇啊！冇乜嘢啊？你唔講啦，聽日阿飛有通告啊，咁接好定唔接好啊？麻煩你幫我帶多佢一次啦 ，OK？預備，Go！穿替身啊，導演！又大隻又穿崩，不如真係揾個女替啊，好嘛？冇遇到女替身啊嘛。喂，嗰個得唔得啊？嗰個飛哥，佢哋叫我做女替身啊！睇咩啊？輝哥，5嚿 ，OK？睇咩啫？剃鬚咩？1000。1000啊！剃乜應承啦，應嘢承佢咯。啊？放心啦，我肯定冇事。多謝師傅啊，我要點樣跌啊？我係咁樣跌啊，定係咁樣跌啊？啱啱呢次個位其實係啱嘅，但係咧落地嗰陣時係太難得滯。啲差佬啲塊面都唔夾嘅，執佢啦，快啲！導演呢個幾好啊！幾好。好唔好玩啊？冇事。
導演叔話嚟多個。哦，可以啊，得啊。冇事，跌到你哋話打為止。冇得賠，佢工傷喎，得 claim 噶嘛。佢老諗嚟咋？你嗰個合約演員啊，賠我都未話你啊，俾佢做替身又唔話俾我聽。哇！你當住我幫你打工，我幫你嘅啫噃。你兩個啊，搞亂檔可以拍攞走咗佢啊！我仲要靠電影揾飯食㗎，鐵打錢嘛，我俾500蚊攞去啊，夠未啊？呢500蚊，我幫佢攞嘅。行啦，唔好望啦。師傅啊，你話琪琪姐以後會唔會唔揾我開工啊？你放心啦，佢嬲人嬲樣嘅啫，下一道火冇事噶啦。對唔住啊，師傅。我都唔知你黑定我黑。唉，其實輝仔咧好有天分㗎。細嗰陣時咧，成日叫我帶去戲棚偷師喎，睇人點做戲啊！哦，原來係師公李大師傅入行㗎。誒，使乜講啊？好似唔係阿潘師傅，要帶阿紅做報警啫喎，擔抬抬，驚揼揼嘅啫嘛。切，由低做起，打好個底啊嘛！啊，真㗎？係啊，佢19歲嗰年咧喺街行下咧，就俾啲星探發現喎，後尾就拉咗試鏡咧，就拍咗部戲，得到電影金像獎新人獎喎。跟住就簽電視台啦。哎呀，電視台啫嘛，流水作業，唔知嘛爸啊？誒，咁佢第一日翻電視台，你又車佢翻工？順路啫嘛。嗯。誒，我頭先問過阿飛啦，佢同我一樣屬牛㗎。點啊？得20歲㗎咋，足細我3輪啊，3輪啊！佢諗在邊啊嘛？我都唔知啲後生諗乜嘅。我見過20幾年嘅老明星㗎啦，從來冇話睇錯人嘅。阿輝都曾經紅過啊！師公，你睇下我啱啱做呢行，我會唔會紅啊？一個字，緣，觀眾緣。你記住啊，唔係你揀呢一行，而係呢一行揀你啫。咪成個吉千日來，塞少少，成個講個梁子。嚟，你重子啊！得，夠。Evan，喂，嗱聲執啲眼口鼻，快！右邊年齡啲。左邊？你邊度嚟？我係杭州人。杭州？杭州好多靚女喎。紅色好定白色好？紅色我驚會黐地喎，白色會好啲。佢譬如呢度咁樣，佢可以放呢個背脊一度咁落去咧，咁連個手臂嗰度咧，咁然之後多啲顏色。我想你嘅眼咧畫 smoky eye， 深少少。即係譬如我想睇佢即係背脊呢度佢圖案咧，我想要個大啲，呢個細得滯。幾層嘅？
喂，你係咪真係想入行？我唔係已經入咗行嘅咩？而家梗係唔係啦，你做茄喱啡做替身，又打天才波，見招拆招，你靠撞嘅啫喎。你咁講係咩意思啊？若果你真係想嘅，就從最基本開始。你而家緊坐地鐵去尖沙咀過中環，你突然間覺得個頭好痛，而且越嚟越痛，變成劇痛，但係冇俾人睇到，你女仔嚟㗎嘛，你要死定。突然之間，你感覺到你個肚有好強大嘅氣流向下衝，終於就忍唔住放咗個屁。好響嘅添，隔離啲人望住你，繼續啊！喺香港地啊，做女演員啊，收就得㗎啦，唔使演技嘅，記住你繼續繼續。咁高啊！快啲快啲，手好啲啦，去啦！唔好喺度做下戲先，做下戲先，喺呢度扳住呢度，扳住呢度。呢個做個好驚嘅反應先，係驚。我今日就住喺呢度啊！唔得，唔得。哦。你諗下，有一晚我飲多咗酒，你啱啱沖完涼出嚟，你估下會發生咩事？師傅啊，你飲多咗就瞓覺㗎啦。哎呀，師傅啊，你單純啲好冇啊？我要唔會食咗你。哎呀，多謝師傅，我聽日就搬嚟接。哎呀，我單純啊，我唔係驚，我驚你嘅小姐。大家好，我係吳曉飛。吳曉飛啊，點解你會揀養老虎狗嘅？你哋唔好睇佢個樣咁惡，其實佢又溫柔又可愛。體育節目咩？都幾好啊！點啊，輝？喂，阿紅姐，只要做 management 喎，咁咪轉型成功咯。我哋都係被逼嘅啫。咁又唔好咁小氣，呢行都冇計嘢受嘅。嚟啊，傾兩句啊！嗱，我下個月咧有個新劇，好啱阿飛做嘅，有冇興趣啊？拍劇3年約8000蚊一個月，街 show，喂，廣告另計喎，新人嚟講算唔錯噶啦。佢而家喺出邊電影咧，一早就收一皮嘢，新人嚟講都算唔錯噶啦。你要信我，信你個對手。我唔係信你唔過，但係我個重量之負。冇問題。長啲。呢間你睇下我哋公司拍幾多戲？我老細今年咧要開12部，一播章子怡，一播劉德華嘅。你放心喎，我一於請好多大卡司嚟客串，一於群星拱照你。再聯絡啊！你走先啦，嗌邊個嚟啊？呢啲咁嘅仆街，你信佢啊？九唔搭八，送你一成一死啊！喂，你做乜搞我啲嘢啊？個波自己跌落嚟㗎，唔關我事。以後唔好搞我屋企啲嘢。師傅啊，點解你唔擺個相出嚟啊？因為佢一路以嚟都係住喺呢度入邊，從來冇諗過搬出嚟。師徒好掂喎，一組接一組咁，幾好啊！
要教人就俾啲心機，唔好拖人啊！我幾時有拖過人啊？對身邊嘅人要求高係好嘅，不過有時都要顧人哋感受啊嘛。得咩？呢期興呢頂啊？使乜講？你勾晒啦！好啊，我真係唔識睇啊！攬住呢件啊，執到啦！執到，紅過我啊！你呢啲咪正 PK 咯，食完飯食到你咁開心。我同佢師徒關係，你死得啦！I'm her manager，you know。姐姐，師傅啊，不如買呢副啊！係咯，40幾萬啫嘛，經理人俾得起啊！講嘢咩？是但行得走就咪算咯。你話執到嘅，小財唔出巨星，點會誕生啫？好啊，你俾我揸走啊，慢慢計啊。好啊，你俾我揸。我俾你揸嗱，40萬。40萬，你揸我啦，不如。你揸我40萬。師傅啊，旺角1二今晚首映啊！咁點啊？就係我有份做嗰套戲啊！我鋪咗咁多次，我想去睇啊！首映啲飛冇得賣㗎。哎呀，咁你揾朋友問下導演睇下好冇啊？係啦，經理人呢啲要睇嘅，精益求精啊嘛，幾難得有人撲街撲得咁開心啊！係啊，睇下點撲街啊！師傅啊，求下你啦，去睇下啦！出碟先睇啦。喂，唔使理佢啫，我請你睇，我聽日買隻老番 call 你。唔怪得你同師傅咁好朋友啊！我今晚就買隻老番，唔 call 你。cut 佢停。我 cut 反你。花樣啊，對下一個點啊？叫個 close up 啊。好，點向啊？我唔該 close up 下一個。好，幾大㗎？邊過嚟？係阿飛啊，係呢個鏡頭咧就係接翻嚟回頭嗰個 close up。OK， 咁咧就你頭先咪見到嗰個你曾經好中意嘅男人咧，咁同埋成家人行過咗嘅，咁所以個心情應該好複雜嘅。咁但係我想做到你就係一轉身嘅時候咧就開始喊，嘗試你慢慢醖釀下唔緊要，但係我想一轉身就有眼淚。OK， 好冇？試下。OK， 好，翻頭位，好啦，正式啦。加咗。同我俾支白花油佢。啊，即係白花油。唔好意思，導演，1分鐘啊。啊，白花油。你記唔記得我曾經同你講過要捉住一啲真實嘅感覺？你信唔信天長地久嘅愛情啊？我都信，我都覺得我媽過身嗰陣時，佢哋結婚20年到啊！我記得我爸煮雞湯，我爸爸每日佢唔識煮飯㗎，淨係喺隔離屋學識煲湯，一日一隻烏雞，風雨不改。媽媽又發現烏雞湯咁樣。咁仲有冇其他人係好錫你㗎？我阿嫲好錫我，我細嗰陣時爺爺嫲嫲好錫我，嗰陣時佢哋每日唔食嘅話咧，佢哋就會好難受。記得嗰種心情係我要開心嘅將啲嘢食咗佢，但係我唔開心嘅就係唔可以面對呢啲我啲咁啊，好似有啲唔舒服。不如咧，你哋睇電視啊，我翻房唞一陣先啦。然後就根本忍受唔住，一轉頭我就完全控制唔到自己情緒，喊住就返自己間房，又唔可以喊出聲。好好記住今日呢個感覺，將來演戲一定會有用。
翻輝哥，賺啦！係，叫翻輝哥，介紹埋輝哥冇啊？小張唔好睇師傅嚟㗎嘛。唔緊要，請。你入啊！快啲！係馬可，金牌經理人馬可，阿飛啊馬可。坐低，嚟。你邊度嚟㗎？杭州。你啲廣東話幾好喎。飲杯先。幾靚女喎，識唔識唱歌啊？識少少啦。好，唱幾句聽下。好啊。我最愛百展肌膚包容下的身體，自己，你愛我雪白笑容從容的感染你。唱得幾好喎。OK 噶，呢個女好有 potential 噶。喂，你又話佢有經理人嘅？有，睇下低啫嘛，使唔使叫佢上嚟啊？馬可，潘家輝啊！喂，坐啊，你慢慢傾下。你阿飛嘅經理人點啊？哦，嚟緊我搞隊7人女子組合，我想簽咗佢喎。咁樣做歌星？唉，或者佢唱到一撇屎咁啦，我哋有本事推佢上紅館做 show 啊！好，簽埋你啊！我做歌星？冇，你嘛開個價啦，我要擺斷佢啊！唔係人都有個價嘅。咩嚟㗎？喂，失陪啊！喂，繼續啊！好啊。喂，飛，我嚿啊！我呢支嘢啊！你頭先做咩發咁大脾氣啊？我話呢個圈好複雜，你自己真係要小心啲。我哋係朋友，頭先玩下啫嘛。佢梗係想同你玩啦，最好玩一晚添，唔通同你講感情咩？頭先我見到你同馬可傾偈，你哋講咩啊？吹水咯。吹咩水啊？佢話想簽你，同你出唱片。吓？真㗎？咁你點講啊？佢飲咗2杯亂噏咋。哎呦，咁我哋翻去同佢講清楚啊，或者約個第二日再傾過啊？推咗啦。你有冇搞錯啊？以後有咩決定之前，可唔可以先問我啊？呢啲又唔係由我決定嘅咩？係啊，你成日幫我推晒啲嘢，呢樣唔俾我治，嗰樣又唔俾我治，呢啲都係難得嘅機會啊！乜嘢機會啊？成班女都飲到肥啲肥嚟，唔知邊個打邊個，嗰個又歌星，嗰個又話歌星，機會你想出名，做好一樣嘢先啦，做好啲戲先啦。係啊，係啊！你首映又唔俾我去，戲又唔俾我演，馬可又唔俾我簽，我再係幾叻都冇用啦，都冇機會。咁你自己去傾咯，我睇你撞幾多次板。撞板咪撞板咯，我又唔係要出名，反正我後生有大把啲機會，我唔想放棄啲機會，我唔想好似你咁日日坐喺屋企等啲機會嚟搵你啊！
你就叻啦做咩啊？嚇？我走啦。走乜嘢啊？師傅，你翻嚟就啱啊！呢條手巾可唔可以送俾我做紀念啊？因為嗰日我做花樣愛情嘅時候，你教我做戲，令我好難忘。嗰日你對我特別好，特別關心，我唔會忘記嘅。唔好啦，做乜嘢啊？我諗過㗎啦，我尋晚成晚都冇瞓，我覺得我根本就唔適合做演員。其實你係好有天分㗎。有天分又點啊？你夠有天分啦。不過師傅，我真係好多謝你教咗我咁多嘢，我將來有機會再報答你啦。師傅，拜拜。呢個送俾你嘅，你同學曹猛影嘅海報，影得好靚。唔好咁啦，我成日都鬧人㗎啦。我鬧你，係我關心你，我想你好。我係一個失敗嘅人，一個失敗嘅演員。我唔希望你行差踏錯，好似我咁啊！我唔想啊，你明唔明啫？唔好啦，唔好啦。唔好。師傅啊，我係咪演得好好啊？都係你教得好。你原來唔係要走嘅，要揾師傅嘅啫。冇，師傅啊，真係好靚啊！呢個師傅啊，你覺得掛喺邊度好咧？我覺得掛喺呢度好啊，你覺得點啊？糯米糍，有嘢就講啦。你識唔識一個導演叫陳嘉上啊？識。吓，你哋識㗎？我識佢，但係我驚佢唔識我。佢係唔係個好導演啊？都數一數二嘅。佢揾你拍戲啊？佢要去日本拍套戲，但係女主角揀咗好耐都未揀到，我想去試下。去日本拍仲係女主角，點會揾你演啊？都唔係個個女仔都肯做啩。要脱嘅咧。你唔係話佢係個好導演咩？乜好導演係點啊？
啊？一脱上面，脱上面，脱下邊，脱下邊啊？我覺得係個好機會，想你聽日帶我去試下，話唔定未必會係你講到咁脱得咁誇張啫。好，唔好後悔喎。嗰戲發生喺日本，佢係個好清純嘅女仔，雖然遇到咗好多問題、好多挫折，甚至出賣過自己嘅肉體，咁但係從來都對呢個世界充滿晒希望。佢一直都揾緊自己最愛嘅人，就算幾大挫折，到最後都努力咁做好自己。因為主題係性愛咯，咁所以我避免戲裏邊嘅男女都需要有唔少嘅暴露場面。我要嘅唔係一啲淨係肯話行出嚟除衫嘅人，我要嘅係一啲真真正正知道演出嘅演員，但唔介意暴露。你覺得你夠唔夠膽真係接受？我覺得我同個角色真係好似，我冇問題。唔知日本依家幾多度啊？你真係要拍呢個戲啊？第一場戲，你同個男主角第一次見面，講唔夠3句嘢，你就喺佢面前除衫。哦，跟住兩條友揸架車去食飯。佢突然之間停架車喺路邊，就喺路邊就做，咁都得？呢句嘢寫得好啦！二人不理世俗枷鎖，赤裸裸地釋放自己，浸淫在肉欲之中。我真係寫呢個劇本，我真係打2巴。呢啲咪真係鹹片咯？導演話呢套係藝術片嚟㗎，我覺得都寫得幾合情理啊！佢哋話呢部戲會攞去外國參展㗎。個導演講啊嘛，實得㗎，唔得咁點啊？唔得，你就係3級片女星，永遠使唔得，淨係拍3級片，死唔死啊你？我真係覺得個劇本好感人㗎，我都好有感覺。我想接呢部戲，好冇啊？師傅，以前所有嘢都係你幫我做決定，呢次俾我自己決定啦，好冇啊？咁啦，脱唔脱？等個天嚟決定。啊，最公平。公脱自唔脱？咪，公唔脱，自脱。好。我都未揀好，你就拋啦。咁你揀咯。自脱，公唔脱。你揀定啦嘛？喂。係啦。邊邊啊？呢邊定係呢邊？好啦，咁啦。最後一次啊！係啊，都話啦。諗清楚啊！OK， 俾導演睇下。導演，我覺得呢場戲條裙應該再短啲，會比較啱。你覺得咧？你睇啦。都可以試下嘅。呢個 O 唔 OK？
短係好睇啲，會唔會條短裙？我揾下。好唔好睇啊？睇下，短到呢度。啊！你真係脫開有人㗎喎，人哋都好似冇要求你咁徹底嘅。我又唔係暴露狂，我主要覺得咁樣對角色有幫助啫。誒，你唔係教過我做戲要求真求下嚟咩？叻，呢啲咪好演技咯。誒，唔通你想我着住運動褲去扮性感咩？着運動褲扮性感咧，嗱呢啲就叫做演技啦，挑戰難度啊嘛。得，到時學喺現場，你着住運動褲扮性感，我嚟學啊！咩現場？做咩啊？佢哋冇叫你一齊去咩？佢哋冇預我去嘅喎。點解咁啊？請問點解冇預埋飛哥同我一齊去啊？我哋budget有限，呢啲係輝哥明㗎啦。咁如果你想佢全程跟住你去拍戲，咁機票同酒店錢就要你哋自己出㗎咯。機票同酒店嘅錢可以喺我片酬裡面扣啊！你唔去，我唔識做。我唔喺現場，你唔識做戲啊？但係你可以教我演得好啲。你當我係你師傅嘅，我要教你嘅教晒㗎啦，以後靠自己啦。你當我係經理人咩？合約睇好，片酬傾好。你當我係保姆，想揾人跟出跟入，我不如幫你請個女助手啦。我唔會去嘅，我點可以喺現場睇住你同第二個男仔拍親熱戲？你得，我唔得，我冇咁好演技。我知道，我就係想你喺我身邊。阿壽婆兩打。係好。啊，唔係兩打杯麵啊！要半打豆豉鯪魚，半打五香肉丁，一打菊花茶。哇！你戒鹽都打仗啊？打日本仔啊！有原子彈你要唔要啊？嚇！我見都有㗎。呢啲護膚品咧，嗱全部咧都係幫啲敏感皮膚嘅。OK，嗱呢個金布洛聽聞好好。誒，仲有呢個暖包，上雪山咧一定啱用。不過咧，Made in Japan。誒，幫你買啲藥。嗱呢個緊要啊！你睇下，噏。你拍親熱戲嘅時候，記得個對手，跟住自己拍一粒。記住，你決定咗要做，就做好佢，唔好諗其他嘢。演員係應該咁樣。哇！呢個犀利啊，噴嘅。如果你整親隻手啊，你洗傷口咧，洗一洗佢之後咧，跟住噴，咁佢咧就會有層膠咁樣。呢個眼藥水，實我哋喊唔出嘅時候。電話響，電話響，電話響。
知道嚟啦。遇到演戲有咩問題咧，千祈唔好緊張啊！慢慢諗下，從基本開始，或者同導演傾下。記住，千祈唔好同導演嗌交，因為咧同導演嗌交，佢一唔妥你做得幾好冇用嘅，佢可以剪咗你啲戲嘅，知唔知啊？作為個女演員啊，千祈唔好現場嚼懶多嘢講，懶幽默。啲人好膚淺嘅咋，只要你講得嘢少咧，佢就會以為你有內涵、有深度。千祈唔好食咁多嘢去到日本，跟住變咗個肥妹，個肚腩大過個胸係死火啦！你上車先，快啲，趕時間，快啲，上車，乖，有冇帶 passport 啊？啊，小心啊！日本過馬路好多車㗎。好啦，OK。記住而家咁講，將來拍戲有用嘅。OK。走。唔好周圍捐啊！喺日本啊，人生路不熟。我唔會令你失望㗎。一定要做得好啊！喺度講下你打蠟打圈咁捽啊嘛，手腕用力慢慢嚟啊嘛，行啦，阻住晒。係啊，師傅，閘住啊！我唔收徒弟嘅，我冇你咁蠢啊！呢條女擒咩俾條女擒？俾條女擒住你膊頭上位啊！家人哋喺日本度擔啊，正啊！你教識徒弟咪一腳伸開你啲師傅咯。阿偉哥，咩啊？我而家喺出邊冇得撈，想喺呢間鋪頭學緊手藝。求你老人家，呢條生路我行下好唔好？呢條生路行啊，偉哥。轉行啊？去迪士尼笠個頭扮巴斯光年啊嘛！你同佢個樣咁似。你講嘢真係好賤下啊！轉行，你天生係食呢行飯㗎啦，轉乜鬼嘢行啊？你識做咩啊？入訓練班嗰陣都知你傻㗎啦，叫你扮差佬啫，即係跟個差佬行必，即係俾人拉翻差館。我冇俾人拉上差館。冇。咁我哋方法演技啊嘛，幫你條命啦！我夠方法演技咯，我訓練班考第一㗎。我一入行啊，諗住橫掃娛樂圈，一炮而紅攞3屆影帝㗎。我打蠟都講心態啊，有豬內迎豬外啊，卒之咪唔得咯。打蠟講咩心態啫？打蠟講方法㗎嘛。打蠟打一陣咧，唔會立立令嘅，點都捽多2捽，好易。媽，阿爸咧？前2日喺花園扭親隻腳，我費事佢騰嚟騰去啦。阿飛啦，飛咗，佢飛咗嚟啊？飛咗日本拍戲。煮個麵你食好冇？唔啦，同你飲茶。你咁得閒，不如拜阿婆婆咯。你入咗行咁耐都未拜過佢。喂媽，你覺得我係究竟係咪入錯行咧？我未問過呢啲嘢㗎。不如咁問下，你有冇問下我有冇嫁錯你阿爸？唉，錯有錯獎，做咗就做咗啦，冇得後悔。最緊要咧就做好本分，咪等老嘅時候咧都唔使後悔，係咪啊？喂，又話飲茶，換衫啦。咦？喂，兄弟，做咩換車啊？揸開有感情啊嘛！你喺度做咩啊？資源增值啊？我報埋家務助理添啦，而家。
係咯，油黑塊面咪可以扮絕世好賓咯。下個月開始俾賓賓人工你啊，3382。喂，點發達啊？喂，無良僱主，車和尚頭啊，堂頭震啊！啊，冇問題。我仲以為你翻咗大陸拍劇嘅，邊有人揾啊？咁你匿埋喺呢度打蠟啊，揾鬼揾到你咩？唔打蠟都冇人揾啦！你估我係影帝咩？影帝就成日有人揾㗎啦。唉，喺個圈度浮浮沉沉咁多年，我都化啦。有時人唔係淨係講運嘅。你唔係話俾我聽要講努力啊？哦，咁如果我唔努力咁喺度踩水，我頭點浮出水面俾人見到啊？講就你睇下你啲咩態度啊？你咁講咪即係叫自己自動收皮？日做咩都好，都要講個心嘅。你有心嘅，一定有人見到嘅。喂，肥龜，係啊，潘家輝。你係養仔啊？係啊，阿潘家輝啊。都冇所謂，一兩個得。你幫我。呢個圈嘅生存之道就係要死掠，踢都唔走，好厚面皮喎。係㗎啦。其實當全世界叫你收皮嗰陣，你一定要掠落去，一日唔死，一日都仲會有運行嘅。喂，嘉輝，啱啱個貼咁做 OK 㗎。哦，我哋今晚溫口咗。對唔住。唔緊要，嚟多個我都唔係幾好。我得落車嘅時候咧，我唔走近你㗎，我走出少少。OK，你攞翻個膠紙幫我做。OK，好啊。我帶咗啲我自己嘅履歷，我拍過啲咩劇啊咁樣，唔係全部就係大部分都喺度。哦，不如你講下你自己啊，點解咁中意做戲啊？我唔知我點解中意做戲㗎，天生啩。但係而家演戲對我嚟講係我所有嘅一切，我嘅自尊，我嘅成就，我唯一叻個人嘅地方。但我知我點解演戲叻個人，係因為我唔接受。我同其他演員一樣，無論我做得好定唔好，我都唔會同佢哋一樣。我好憎嗰啲成日話自己係演員，跟住肥呢肥做咗就走咗嗰啲，我唔得。我唔中意求人，自細都唔中意，亦都唔中意即係人哋同情我。即係如果你覺得
我潘家輝好可憐啊，俾個角色佢咁啊，多謝啦，我唔要，我寧願唔做。即係如果咁，我揀死。我想繼續演戲嘅原因係，我覺得我要對自己有個交代，我要話俾自己聽，我係啱嘅。我由細到大都覺得自己得。呢段嘢我揸車嚟嘅時候度咗好耐㗎。OK， 咁不如我哋而家放咗飯先，跟住放完飯之後，我哋機器入去邊？好啊。 OK， 好。輝哥，飯盒啊！哦，我唔要啦，唔該。我劉姐，你走咗幾耐啊？半年到啦，你走咗冇幾耐之後，我都走咗啦。俾我鬧到驚咗啊！嗰條俾你鬧咧，真係好憎你啊！不過見到你做嘢之後咧，就憎你唔到。買俾你嘅。我而家好少食煙啊，我有時飲酒，不過多謝。幾個月冇見，你變咗另外一個人啊？你幾時走啊？聽朝一早。咁快啊？嗯。張導演話要我提早去北京，跟個武術指導學3個月功夫，先可以開機啊。今次要走，要食9個月啊。 9個月好快啫，呢啲機會好難得。我知道，你都係啊。今晚幾點鐘返啊？唔知咧，2、3點啩。我喺屋企等你啊。開工啦！你去做嘢先啦，我喺度行下，周圍睇下。 我有好多嘢要同你講。兩位，我想同你講下一個 shot 嚇。一個 shot 咧就由丹爺嗰度開始嘅，跟住慢慢咧就 check 過嚟後邊，佢就講緊一啲嘢咧，就係話佢好似懷疑有內鬼。咁咧你就要打個突，要人去講你，然後你就即刻掩飾。咁我應該係懶輕鬆啲啊，定係有少少緊張咧？我覺得霎時緊一緊張，然後跟住掩飾。 上次嗰單嘢衰咗，係因為有內鬼。NG 啊！啲歌可以幫咗啦，要疊一疊啦，好辛苦啲。cut 尾板。發揮立佢手嗰陣時，一箍佢稍微篤翻近少少，我哋機器會 check 近少少，但係嗰度呢邊嗰邊嗰度。
幫唔着到，因為你可能推佢呢隻手就咁樣連立嗰陣時，然後咧後邊嗰個手都會箍你，你立翻住呢個手立翻住佢，我哋會挑燈變槍，燈就到槍甩，佢立翻起，我哋會挑燈機器就係啱唔踢走支槍。Action！ 出埋我！有乜事？可以捧到個人幫手走都得。阿邊個你要走得快，唔係呢次係刀疤推唔到位，你衝落到嚟呢個位我前排。冇乜都唔係，同埋啱啱刀花咧都出得唔夠快啊！我直頭係企咗喺度等佢喺度捉。等陣嗰度咧，背脊中槍，我嘅反應啊，望到啊谷祖林，咪林戒指。應該可唔可以即係我行近，即係行到好近佢，跟住用支槍指住我先，嗰個位我先至攞個戒指。可以啊，好似幾好喎。咁樣咧，你睇得唔得？我想嗰個等個反應打我自己撳，因為我想做少少係即係見到佢都仲會開槍，即係我企咗喺度，我俾你開槍打。我可能遲到夾唔到你個反應，即係不如我咁啦，咁你仲突然咁樣啦，好似。飛！我將你嘅味道帶喺身邊啦，佢俾我溫暖。飛，我走啦。拍完張導演嘅戲之後，我會過去日本發展。無論將來係點，我都會記得你。你永遠，永遠都係我心目中嘅最佳男主角。
嘢坐定定啦。呀，都未宣佈。咁多人都睇唔到佢，咁攞獎咪見到咯。咁鬼嘈嘅睇電視啦！今年有份提名最佳男配角喎，有冇信心先？若果冇咧，我諗都唔嚟啦，咁有些少嘅。你喺英雄本領入邊仲搶個男主角喎，點睇啊？我都唔係啊，咁咪做翻本份嘅。我覺得應該提名男主角多啲喎。下一屆有機會。我星光大道的感覺怎麼樣，嘉輝？我覺得非常的興奮，非常的很特別的感覺。咁如果攞到獎會同邊個慶祝啊？我會同你啦，好唔好啊？謝，我要進去啦。我如果喺度扮唔緊張，扮冇嘢，扮唔自在，今日我哋好榮幸，請嚟一直喺日本發展並且憑美好的時光而紅透日本嘅吳曉飛，為我哋頒發最佳男配角呢一項獎項。有請吳曉飛。俾包紙巾你，印銀行又好，印咩都好，你係揸住有用啊！玩嘢啊！大家好，今日大會可以安排我頒發呢個男配角嘅獎項，我感到好榮幸，都好激動。可能大家都唔知道，喺我拍《美好時光》之前，我一直係一個臨時演員，但係當時我好幸運，我遇到一位恩師。一位知己，係佢教識我點樣去做戲，點樣去記住生命中嘅點點滴滴。佢都同我講過，呢個世界上係冇分主角同埋配角嘅，無論你要做咩角色都好，都要以一個主角嘅心態去面對，一定要將佢做到最好。我諗台下面嗰5位候選人，心情一定好緊張啦，咁我哋快啲睇一睇大屏幕先。獲得第25屆香港電影金像獎提名最佳男配角嘅分別有愛不完陳卓祺、最後反擊蓋輝。你淡定啲，好緊張，排隊都應該排到你啦。無敵林振華。咁好，我嚟宣佈啦！哎呀，第25屆香港金像獎最佳男配角得主係whatever 你點睇我做得好與唔好，我都會盡咗我嘅能力做。唔啱嘅都話啱，當睇唔到，我唔得咯。以前唔得，而家唔得，將來都係一樣。無論你哋覺得我得唔得都好，我係得嘅。